Hello， 大家好，翻到嚟6月22日嘅新闻联播嘅两岸国际，有我子晴同大师喺度。咁我哋再跟进翻啦，唐山嗰单嘢啦，打人案咧就有最新嘅进展啦。嗱，当局咧对唐山市公安局路北分局嘅副局长李某咧就予以免职，路北分局局长马爱军等五人咧就接受纪律调查嘅。咁啊，讲紧咧而家就系话咧，因为佢哋当时咧报咗警之后咧，即系啲人就话佢喺28分钟之后先到，咁样就讲紧会唔会系咧？大家都系关注紧，就系有一啲嘅叫做黑社会啊、保护伞嘅问题咁样。咁事件都系继续发酵紧啦，而家就即系搵啲人出嚟，即系去免责即系免职啊咁样啦。咁啊，即系亦都系講翻佢哋當局嗰啲究竟嗰啲紀律啊，同埋會唔會係有呢啲咁樣嘅，即係黑社會嘅嘢喺中間咁樣啦？係啊，情況係咁。我哋首先講真就比較重要啲嘅，就係阿初哥嘅威脆版。咁由於佢即係點解我哋要特別講呢樣嘢咧？再講啦，因為佢威脆版威脆得太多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所以就不再暫時嚟講就不再去重複呢啲嘢，即係佢雖然成日重複好多，咁但係並不代表咧佢唔再威水。即係我驚啲人覺得係，你都唔提啊，點樣樣嗰個狀況係啊？因為而家睇得太多，咁而家睇到即係睇到咧，因為人得太多嘅時候咧，我覺得我都煩啦，即係不停，即係又講今日有啲咩6月20日叫收市，又叫人哋21日趁高走，舉高見49.9，咁同埋6月30日做節目最高目標價只係相差一毫子，即係類似太多啊！日日都煩咗，煩住曬咁樣，成日都話自，成日都講到話又中咁，即係咁，即係點啫？咁但係我又費事人哋話咧，喂，嗱，你中嘅時候咧，中嘅時候就講，唔中嘅時候就咩嘢？嗱，而家咪慢慢春曬咯，我又費事講，所以我今次一次我講咗，咁以後我唔講啦。OK， 就唔好煩大家咁多，但係就唔係我哋唔講，因為佢唔中嘅時候就唔講，而係因為講得太多，我自己都覺得好煩，即係唔好做太多無謂宣傳。OK， 就係咁。係啊，大家即係有射自然香啦，初哥贏到開曬汗啦，即係贏錢咧就贏到煩添啦。喂，我只我覺得煩，佢未煩嘅。我覺得煩，或者入咗group 嗰啲人覺得煩啫。我所以我唔特別提，一日都提咗提咗幾日咁算。因為其實我唔係為咗自己，我交代翻佢，即係人哋 join 我哋嘅話咧，如果咧即係好多人咧幾個人都同 complain 啦，即係唔係 complain 啦，講話喂你 join 咗第二啲同第二啲合作，咁嗰啲人咧直情係想 exploit 好多人揾一啲 KOL 入嚟或者所有嘢咧係想攞佢嘅人氣，而唔想自己俾個人氣佢，明唔明白啊？即係話你嚟到咁，你實幫我吸咗啲客噶嘛，啱唔啱？咁但係我俾你嘅話，你吸咗你，但可能你第時唔係同我一齊，你攞啲客走咯，明唔明白？好多時候我哋唔介意呢啲嘢嘅，咁所以我哋就就所以特所以就你中意你嗱，我都係覺得你好，我先至會叫你過嚟啫嘛，係啦，所以就會有咁嘅狀況。係啦，好，跟住翻嚟嗰個唐山啦，唐山冇嘢講啦，冇佢都咪講咗50萬次啦，係嘛？咁即係只不過問題就係而家佢又唔咩模範城市乜鬼嘢嗰啲又冇咗啦，係嗰啲唔知佢乜城市有個名，咁然之後咧，跟住之後而家問題就係會唔會係再查嗰只叫做係問題係會唔會查到有啲涉黑啊，或者所有嘢，即係官商警黑勾結啊咁樣嗰啲啫，係啦。咁就根據係陳海文已經做咗一個法律上我講，法律上我話即係佢強制扭打或者咩嘢，咁對於係佢嗰啲嘢解釋咗，咁根據有一啲嘅網友嘅睇法話即係話我啲水平低。就話陳海文啲水平高，就將阿周顯大師咧就打臉。咁就嗰個情況就係、是、咁，當然係事實啦。咁即係我覺得嗰啲人啲即係會咁講嘅人就唔知周顯大師嘅水平去到邊度。即係呢個世界上咧有兩種人，而周顯大師嘅水平就係嗰兩種人嘅最高級嘅人，就係、是、第一個就叫劉邦。劉邦就係咧，佢手下班人之中最渣就劉邦噶啦。
渣人，就係韓信好打劉邦啦，蕭何聰明嘅劉邦啦，劉邦就係佢咁多個之中最廢一個嚟嘅，又唔識字啦，又串啦，咁嗰個人，但劉邦老細嚟噶嘛，咁先證明佢有眼光嘛。如果手下個個都扎鬥嚟過你嘅話，咁你個老細，你個老細就梗係唔係叻啦，係咪先？我手下我嗰啲，我哋揾翻嚟嗰啲人係件件都堅嘅。咁梗係堅過我啦，劉邦係最渣過嚟噶嘛，你明唔明白？咁先證明我有料啊嘛，係咪即係，所以你喺度話打臉，咁梗係打臉啦，係咪先？唔通劉邦會叻嘅咩？OK， 第二個咧，比如啊，周顯大師就係孔子啊、耶穌啊咁啊，孔子耶穌都係九唔搭八，耶穌乖純得十二個門徒嘅啫嘛，係咪先？係。咁所以我嗰啲門徒梗係全部都高級過我啦，全部都叻過我，呢啲唔使問嘅，你明唔明白？即係佢哋話周顯大師被打臉被咩嘢？呢啲係佢哋水平唔知我啲。即係我高度去邊度啊？即係孔子嗰七十二門徒，哇！林老好似係林老過唔到世，就窮成世咁樣嗰種啊！但係啲門徒威啊嘛，明白？咁派別講啲嘢到老就係金石良言嚟噶嘛，咁所以當時就梗係唔掂啦，即係咁聰明嘅，明白？即係所以陳海文打臉咁，陳海文就梗係叻過我啦。咁呢個毫無疑問，即係唔需要討論呢個問題。嗯。咁而家除咗黑幫呢樣嘢之外，大家都係關注就係佢哋列為咧，即係當日被打嗰四個女仔，係輕傷喎，即係講到佢嘅損傷程度係輕傷，但係甩牙咯。哦，即係你有冇幫去醫院啊？嗯，個護士同你講唔痛，你會覺得係有啲痛咯。如果話少少痛，你係極痛咯。OK 得唔得？即係喺醫院嚟講，我唔排除起身甩牙啫嘛，係嘛？即係通常你要去深切治療部先至叫重傷噶嘛，係嘛？打到個肺裂咗啊，咁嗰啲先係重傷嘛。咁所以對於輕同重呢樣嘢咧，即係醫院嘅定義同埋我哋一般日常語言嘅定義係唔同嘅。睇你點睇？係啦，明白？佢係輕傷，一隻牙啫嘛，皮外傷啫嘛，係嘛？皮肉之傷冇內傷嘛，冇打到係咪啊？就係、是、咁。系啦，咁啊，系啦，咁佢李某经医院检查无碍就自行离开添啊，仲有人系咪先？究竟咩叫轻伤？而家即系究竟乜嘢嘢？即系打开打到心，打到嗰个脑震荡啊，跟住之后系啦，嗰啲先系重伤啊嘛。咁啊啱嘅，你唔好俾啲咁嘅日常嗰啲唔准确嘅语言所误导咗。呢啲喺医院嚟讲，正如个医生个护士同你讲话，有少少痛啊，你大镬啦，痛到癫咗嘅，周时都系。系啊，非紧急啊，紧急啊，都系。系喺佢嚟讲，你话哇，大佬痛到癫咗啦，个非紧急呢啲系咪先？嗰个人嗰个刚信啊，系挂埋添啦，系咪先啊？啱唔啱啊？真的很无奈，啊、好，跟住之后，另外啦，讲紧一位中国籍男子咧，就涉嫌喺呢个马拉维拍一个种族嘅歧视短片，遭到咧调查。咁发生咩事呢？一名喺非洲国家马拉维居住嘅中国籍男子咧，就涉嫌咧拍摄咧含有呢个种族歧视内容嘅影片，就更加被控咧就暴力对待参与拍摄嘅儿童。他遭到馬拉維當局通緝之後就潛逃去了鄰國的讚比亞，最後被捕。中國表明對種族主義零容忍的。那條種族歧視片是怎樣的呢？是的，條片就暫時未播到住，是吧？你明白了，應該就是好像是，如果就我所知應該是佢哋，因為中國咧就好多咧，其實我哋當日咧，阿冼師傅生日，我哋都咁曾經同佢慶祝過嘅，就係咧一堆外國人，因為佢就揾到堆烏克蘭靚女啦，就冼師傅祝你生日快樂，祝你生日Happy Birthday to you，咁跟住就舉曬啲中文牌，係啊 ，OK， 咁咧係但係平啲嘅就喺非洲度播啦，OK。咁佢呢個好似係就我所知應該係佢哋係一啲侮辱當地的字，因為佢唔識中文噶嘛，即係類似我哋非洲人是蠢人啊，咁即係之類咁樣嘅嘢嘅。我是黑鬼，是上帝，哦，哇，係啦，係啦，係咁，係咁樣樣嘅狀況，咁就係、是、就係、是、咁樣樣嘅，咁所以咧係狀況咁，即係大概會係咁樣啦。其實因為呢樣嘢好流行嘅，咁嗰啲人已經拍咗好多片噶啦，咁就因為嗰啲人收咗好多錢嘅，得唔得？嗰啲人係一路有收錢做呢樣嘢嘅，咁唔係一個做，係好多人做嘅，咁所以無端夾一條咁嘅片喺度咧，就引起關注啦。
就好，佢哋好用，好難發覺咯，好、嗯、難發覺。即係佢一日拍二十條片，佢哋就唔。如果一日拍一條片，佢哋一定去研究究竟個中文寫啲咩啦。如果一日拍二十條片，哇！佢哋係唔，佢哋係唔會去介意入邊嗰啲咩嚟嘅。但係我覺得就咁咯。如果係中國，中國應該係嘅法律咧係有熟人原則嘅，就我所知。咁、所以咧我覺得中國應該既然你係中國，你係中國嚟噶嘛，你係社會主義國家嚟噶嘛，係咪？應該嚴格限制中國人喺外邊遇到嘅不正當行為，譬如話係破壞好嚴重不過，譬如話係有啲直情破壞咗埃及嗰啲文物啦，嚇、應該翻到去中國係要受審嘅，即係呢啲翻到去中國要坐監嘅，我覺得即係佢喺外國坐監就唔使啦，係啦，得唔得？喺外國坐監，喺外國坐咗監，就翻到嚟就可以除咗啦，因為中國係嗰啲外國坐監嘅話，咁你外國受咗刑罰，咁你翻嚟中國你就可以免受呢個嘢啦。咁但係問題係一個中國嚟噶嘛，中國講明係要嚴噶嘛，係咪啊？咁所以我覺得係可以喺外國，因為外國太多，佢哋太多，佢哋喺中國唔敢做呢樣嘢。咁但係喺外國就周時，我覺得中國應該規範，因為佢有熟人原則嘅，即係熟人原則、熟地原則啦。熟地嘅意思你喺嗰個地方犯咗。香港就屬地原則嘅，幾乎接近屬地原則嘅。咁所以如果你陳同佳殺咗嗰、那個叫咩名話？嗰、那個女仔係陳殺咗嗰個叫做咩咩？成日突然之間唔諗起嗰個女仔嘅名添。咁咧係係啦，咁咧就係、是、就係、是、我知啦，潘曉潘曉榮嚇嚇潘曉榮咧。咁其實就係、是佢因為外國殺嘅，喺外地殺嘅，喺外地殺嘅，唔喺台灣殺啦，唔算外國啦，但喺外地啦，喺境內殺嘅，咁所以佢就唔可以，咁就屬地原則。但中國屬人原則，如果係屬人原則嘅話，你知道兩個都係佢國民嘅話，你做咩嘢都可以合法嘅。做咩嘢都可以唔係合法，做咩嘢都係接受審判嘅，因為你兩個都係中國國民嚟嘅。咁佢有屬人原則嘅話，咁所以佢可以應該可以管轄到喺中國人喺外地嘅一啲不規範嘅行為啦。咁所以係即係或者係犯法嘅行為啦，即係好流民嘅行為。咁所以我覺得嗰啲流民行為係中國應該去檢討一下咯，因為太多中國人喺外國做咗太多流民嘅嘢，咁嗰樣嘢係。對於整個國力啊、國家軟實力啊，即係你影響到，即係一粒老鼠屎影響到整個族咯。都係㗎，即係人哋係就係睇到你哋啲人係做埋啲咁嘅嘢，咁咪對你哋全個嘅印象都唔好咯。係啦，冇錯。咁其實可能而家睇緊我哋嘅影片嘅朋友未必知道，其實佢就係拍咗一啲印度嘅即係兒童啦，咁佢哋就攞住個黑板咧，即係嗰陣時咪唔知俾200蚊定300蚊拍一條，即係譬如嗰啲捉人哋生日快樂嗰啲片啊，或者即係可以捉賀一啲片咧，揾佢哋讀出嚟。咁其實嗰啲兒童咧都唔知道自己讀緊啲乜嘢嘅，即係佢係純粹人哋講嗰句嘢，跟住佢就照讀咁樣。你發翻張相俾我哋啲後台啦，等佢咩啦，等後台嘅人攞翻出嚟睇啦，攞翻出嚟條片嚟睇啦。好，跟住之後我哋又講下，哇！呢、這個都幾 juicy 嘅。Elon Musk 嘅仔咧 ，Xavier Musk 咧就申請改名兼改埋性別啊，就希望斷絕同佢老豆 Elon Musk 嘅關係。哇！呢、這個我覺得好震驚啦。咁首先呢一個 Elon Musk 嘅仔咧 ，Xavier Musk 咧，佢而家年滿18歲之後咧，就向呢個法院申請改名，放棄埋個姓氏 Musk 添，同埋唔知點解要將自己個性別改埋做女人添。我諗將自己嘅性別改埋女人你不需要不知道解嘅，你應該知點解嘅。OK， 嚇嚇咁就係、是、佢即係好憎個老豆咯，即係第一就好憎老豆，第二就係佢自己嘅女人一次過做曬兩樣嘢咯。咁即係始終咧個人咧，我覺得啊嚇、即係揾一個承繼人咧係好重要。即係你一個幸福家庭，一個幸福嘅成功嘅人物咧，揾一個好嘅承繼人咧，係你幸福家庭幸福嘅人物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標準嚟嘅嚇。咁所以即係 Elon Musk 至少喺呢方面唔係好成功。係咯，佢估唔掂自己個。係啦，喺呢方面唔好成功。
咁佢個仔而家正式就可能會改名做 Vivian 啦，同我咪同名添 ，Jenia Wilson 係今日。你叫 Vivian 咩？係啊，英文名係 Vivian 啊，你唔知咩？下面啲人雖然講子晴，但係其實我英文名係 Vivian 啦，跟住 Jenia Wilson 係跟翻阿媽姓嘅。係。係啦，咁啊，即係呢單嘢都引起一時嘅熱話啦，咁樣。係。跟住之後，我哋又講下啦。拜登咧踩單車跌親呢單嘢咧。即係其實啲人都攞嚟笑啦，咁啊包括特朗普自己又喺度，即係都繼續嘲笑啦，就話誒、高爾夫球導致嘅咁樣，佢仲要即係高爾夫球有乜關係啊？佢就喺社交平台 up 咗一段合成嘅片就嘲笑佢啦，就顯示咧特朗普咧先打出個高爾夫球，跟住下一個 shot 咧就接落去拜登個頭，拜登之後倒地。喺現實生活咧就其實。高爾夫球係冇打到拜登個頭嘅喎，咁啊，即係唔知點解佢要整呢條片啦，即係其實佢就係玩啫，因為佢都好中意抽水嘅，佢特朗普都係一個勁好多同埋高好多嘅林作嚟嘅，都係一啲抽水王嚟嘅，係啦。佢話佢永遠都唔會踩單車喎，係，即係就因為阿拜登踩單車呢單嘢之後，係啦。佢個張永遠都不會踩單車，我就唔知點解，即係佢應該取笑踩單車唔掂啫，即係咁同自己永遠踩單車唔關係嘅。你可以繼續踩單車嘅，做咩要唔踩？好，跟住之後我哋又講下啦，即係之前講罷工啦，其實周圍都成日相繼罷工。歐美新冠疫情放緩之後咧，航空嘅交通陸續放寬，但係大塞車，因為人手不足導致到一啲嘅大量航班取消，長時間工作同埋士氣低落咧，就引發起一啲員工示威啦，進一步去拖垮呢個航空業啦，咁樣嘅。拖累啫，唔係拖垮。拖累人拖垮兩回事嘅。OK， 但係而家所以國泰搏命請翻人咧，請翻曬啲空姐，請翻曬啲嘢啦，係啦。所以我諗航空業會逐步復甦咯。這個毫無疑問啦。係啊，咁跟住之後，即係英國方面亦都有人罷工喎。英國嘅鐵路工會與資方嘅談判就破裂啦，未就呢個薪酬同埋裁員問題達成共識。工會就宣布，如果喺星期二、星期四、星期六就會展開呢個罷工行動㗎啦。咁就預計會有超過50,000人。去參加嘅啲工人，咁英國30年嚟最大規模嘅鐵路罷工啦，影響到即係80%嘅鐵路服務都係取消喎。咁啲民眾等巴士就長咗好多啦，即係點搞咧？呢啲罷工嘅日子，咁你民權上升，大家抱不滿，咁你就自然會罷工噶啦。嗯，係你唯一你罷工嘅辦法就係你好似當年戴卓爾夫人咁樣對付佢啫。咁但係問題，我相信今時今日啲人當民權上升嘅時候，大家唔係咁敢對付一啲罷工人啦。嗯，係啦，即係當時嘅時候當時嘅時候，列根人戴卓爾夫人呢兩個人係扭轉咗成個局勢嘅，但係而家又向翻民權嗰方面啦。即係唔好唔記得係喺英國嚟講，戴卓爾夫人之後最成功個係 Tony Blair 咯，係工黨咯。咁即係當工黨夾咗一個資本家嘅外衣，咁就走咗出嚟啦。咁但係毫無疑問而家相對嚟講擺咗過嚟呢邊之後，就會擺翻過去嗰邊咯。擺咗過去資本主義之後，就再擺翻過去。擺翻過去工人勢力啊，或者民粹嘅勢力嗰邊，所以我相信會好難搞咯。嗯，係啊，成個世界會好難搞咯。嗯，係啊，即係好多民權嘅嘢講緊。係啊，畢竟始終都係資本家話事咧，個世界嗰個穩定性會比較強啲咯。嗯，嚇個穩定性比較強啲。如果工人話事，嗰個世界穩定性會好低咯。嗯，係啊。跟住之後，我哋又講下啦。拜登就考慮咧，即係唔會在 G7 峰會前咧，會對呢個中國關稅咧會有削減嘅，係啦。咁啊，即係知情人士就講緊咧，之前佢咪話考慮咧就取消多種嘅中國商品嘅關稅引嚟嘅通脹啦，但係唔太可能喺即係G7 峰會，即係下個禮拜舉行嘅峰會。咁都係要完咗一件事先啦，因為完咗一件呢個叫做我睇到有一個人話拜登政府佢唔能同時間做兩件事咯。即係唔可以剎車，跟住又要企翻喺度，即係唔知佢。嗱，總之佢唔可以同時間做兩件事咯。好似呢個唔係一個人嘅講法，呢個係美國共和黨對於拜登嘅一個批評嚟嘅。佢話佢一定要逐件逐件事做嘅。佢話所以咧係會啲決策好慢咯。嗯，係啦，所以佢係的確唔會喺峰會度做嗰樣嘢，係唔會發生。
好，跟住最後講埋呢個美國全面禁止呢個新疆嘅產品啦，即係新疆風波，其實即係我哋上年都講得好熱切噶啦，咁啊，咁啊，即係睇翻咧，其實而家李彤嘅外交點評短評啊，美國全面就禁止呢個新疆產品。華春瑩咧就連發三圖反擊嘅，五眼聯盟就計劃炮製中國對西方政治滲透，外交部就駁斥英美駕輕就熟，係啦。情況係咁。嗯。西方咧，中國有一個批評，佢話如果講對殺伊斯蘭教徒之多咧，應該冇人無出其右噶啦。咁但係咧，對唔住啊，因為當你我哋睇新聞嘅時候咧，有時個新聞會彈啲廣告出嚟，所以仲有啲聲音。咁咧喺情況就係、是、你哋根本上伊斯蘭教嘅最大敵人就係你哋，就係、是、你哋嘅基督教嘅世界嘛。嗯。咁然之後咧，你哋就話中國。去你哋就為伊斯蘭教出聲，去話中國新疆去迫害伊斯蘭教徒。實際上最大對伊斯蘭教最大迫害嘅就係基督教世界。咁所以件嘢有拆喊捉賊嘅意味啦。嗯，係啦，就係、是、咁樣。好。咁我哋評論住咁多先啦。咁啊，今日我哋係咯。至於中國究竟有冇做咗乜強迫勞動咧，我諗呢個都唔使特別講。嗯，係，應該之前都講過啦，講過好多次。好，咁我哋今日嘅兩岸國際去到呢度啦，拜拜。拜拜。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節目啊！記住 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仲有記住，如果你未訂閱我哋嘅亞洲電視頻道，記住訂閱我哋嘅亞洲電視頻道。